文欣啊，我一直覺得咧，我哋節目又惡又有勢咁樣，真係好型啊！不如我哋今日轉下路線好嘛？嚇，轉咩 style 啊？我哋可以行啲輕鬆活潑嘅 style 噶嘛，都可以好有勢嘅啫，快快樂樂。哇，轉下 style 都唔錯喎，但係今集會有幾快樂先？今集全女班啊，冇男仔喺度講咩都得，仲唔係好快樂？哇 ，Girls Talk 啊，正啊！但係今集會有啲咩嘉賓上嚟同我哋傾偈咧？哦，今集嘉賓就厲害啦，有因為歌唱比賽而被發掘出身嘅 Winky 魏雨森同埋丁月 Tiffany 啊！哇，咁你有咩 MV 想送俾大家先？哎呀，咁心急做咩啫？MV 你等陣咪知咯。好啦，不如我哋請嘉賓出嚟。好啦，我哋翻嚟咧，繼續有 Winky 同埋 Tiffany 同我哋傾偈啊 ！Hello 兩位，上得嚟樂勢力就一定要分享下對音樂嘅睇法啦。咁就梗係啦。嗱，頭先都講咗啦，兩位都係因為歌唱比賽而被發掘出身㗎啦。但係我又想問你哋，你哋係純粹中意唱歌而去參加歌唱比賽啊，定係因為一直以嚟都係想做歌手呢個夢想而去參加咧 ？Tiffany 答先啦。其實我應該可以叫做係一直以嚟想做歌手嘅，因為咧我計翻我第一個參加嘅歌唱比賽係小學3年班嘅時候，好細個，係啦，咁嗰陣時真係好幸運攞到冠軍，咁之後就覺得哇，真係好有成功感啊！我就好想做歌手啦咁，所以就一路朝住呢個目標去進發。哦，即係中意唱歌，跟住之後攞咗冠軍啦，有成功感，係加埋有成功感之後就繼續想做歌手啦。冇錯，加油啊 Winky 咧！其實我同佢都好相似嘅，但係咧我細個嘅時候就中意參加合唱團啦，同埋俾老師逼咗去呢個獨唱。咁之後慢慢發現咧，就係去到中學就試下參加啲歌唱比賽啦。但係嗰一刻參加歌唱比賽嘅心態諗住 for 玩嘅啫，for fun 嘅。咁但係都唔知道係自己唱到歌嘅喎。直至到識咗經理人之後咧，就會慢慢揀啲歌俾我唱啊，或者俾老師我去 training 啊。咁之後就慢慢愛上唱歌，就不如我真係下決心做一個歌手啦。好，我都可以話俾你聽，你真係唱到歌㗎。Thank you，係啊。阿 Tiffany 啊，咁我知道其實你之前係參與一啲和音嘅工作啦。因為其實你覺得唱和音啊，同你而家真真正正有一首屬於自己嘅歌咧，分別喺邊度咧？其實都要好多謝有監製肯俾個機會我去做，因為其實我之前係冇真係話一路有做開和音嘅，咁啱係因為幫 JJ 唱一個 demo， 跟住之後係啦，咁話一個監製啦，方樹良啦，咁佢就話 Kelly， 我同你同一個監製啊，邊度好開心佢就話其實你不如唱埋和音啊，咁所以就全碟都俾我去做和音，咁我覺得其實都幾得意嘅，同埋因為加上咧我覺得最搞笑嘅地方就係因為我要學翻佢啲口吻啊，即係佢啲 accent 啊，佢啲咬字咧，如果唔係就會好唔似咯，即係我會好似自己唱緊自己一段咁樣咯。係。咁你覺得和音難啲定係你自己有自己隻歌難啲啊？我覺得兩種嘢嚟嘅，因為自己歌始終係一首全新嘅歌，即係我要去用我自己方法演繹。因為我 demo 嘅時候，我只不過係即係可能即係輕輕鬆鬆唱咗，咁但係最重要都係歌手本身佢自己嘅感情投放。明白。咁阿 Winky 啊，你嘅歌影視都試過晒啦，好犀利啊！咁樣其實你最中意係邊一樣呢？其實咧，我覺得兩者我都好中意嘅，因為咧雖然我係唱歌出身啦，但係慢慢唱歌嘅時候，我發現原來做一個歌手，尤其是現今啦，係真係要做一個全能嘅藝人咯。因為你要去做好多嘢去 support 唱歌，因為唱歌係我自己由細到大嘅一個夢想咯。咁你叫我會唔會放棄唱歌？絕對唔會，但係我都會俾心機演好我嘅戲。好，俾心機演好你嘅戲啊，努力啊！同埋我都知道你咧嚟緊有個舞台劇啊嘛，係咪啊？咁我哋加油啊 ，Winky 咧一定會努力做好佢嘅舞台劇㗎，喺10月份啊，係嘛？冇錯啦。好，你一定要嚟睇啊。OK， 冇問題啊！我又想問下你哋嚟緊會唔會有啲咩新嘗試咧？自己 Tiffany 新嘗試啊！我嚟緊其實都已經籌備緊自己第2張專輯。係啦，咁啊，其實我都應該會去試下舞台劇嘅，咁不過就應該唔係喺香港，可能喺台灣咁。好 ，Winky 嘅新嘗試咧，少少講下。嚟緊除咗做完舞台劇之後咧，就去電影工作啦，同埋希望好快就會再入嚟 TVB 拍劇。好，加油，等你嚟啦！好啦，喺我哋身邊咧就有丁月 Tiffany 同我傾偈啊 ，Hello。嗱，我想問下你啊，你
係上個月咧就推出咗你嘅新歌《迷戀你》啦。咁可唔可以講下呢隻歌其實係講咩嘅咧？呢隻歌其實係講有關一見鐘情嘅，係啦，就係咧，你留意下歌詞咧，你就會見到咧，撲朔迷離啊，形容個對象，然後就即係好吸引咯，我覺得即係望少佢一秒都唔得嗰啲嚟嘅，即係死都要，總之我係要食你㗎啦，咩啊嗰啲。Tiffany， 我知呢首歌咧嘅曲詞都係你自己一手包辦喎。咁啊，其實靈感喺邊度嚟嘅咧？其實靈感就正正係因為我疑似發生咗喺我身上嘅一件。點樣疑似啊？點樣疑似啫？一係即係就係咁啊？點樣疑似？因為我身邊有女性朋友咧，佢哋嗰種一見鐘情咧，佢好肯定嘅，佢覺得自己好中意呢個男仔，跟住之後一定要住佢啦。係啦，又食就係一定要即係大家對食咁樣嘅，但係即係可能我個性格，即係如果我對異性或者陌生人咧，就比較係我唔會去主動去傾偈或點咯，所以就一見鐘情咗之後，即係我覺得有好感之後就冇再去溝通咯，係啦。但係你呢啲係真係淨係齋迷戀嘅啫喎。係啊，即係唔會再我想同佢拍拖，我想同佢一齊咁樣齋迷戀佢咁樣就。我比較實際咯，可能。好實際咩？齋迷戀梗係拍拖實際啲啦。即係我意思，我實際即係覺得，唔好玩啦，點會無啦啦咁樣去攞電話？咁又唔好，因為可能人哋好想同你攞電話啦，已經。即係都係你自己嘅真身經歷嚟㗎。人哋問咗我攞電話。咁私密嘅突然間，即係呢首歌其實都算係你嘅自己嘅經歷嚟嘅。係啊，好。咁樣其實你個 MV 入面咧個 look 咧同你平時個 look 真係好唔同喎。係啊，咁啊，係咯。但係同而家個 look 又似翻啲喎，因為其實係特登有即係去搞一搞個 image 嘅，係啦。因為之前覺得因為始終其實我都唔係好大個啦，咁而家都係20歲咁，係咪先？咁所以就之前譬如好結果咁都着婚紗，覺得會有啲 mature，所以就想 young 啲啦，young 翻啲啊！而家今次咁樣。嗱，我知道你上年咧咁你就舉辦咗你嘅音樂會啦，好成功啦。咁你會唔會有啲咩計劃帶翻俾 fans 啊？其實有啊，有啊，係啊，因為咧我好快都應該咧就會有一個音樂會啦，音樂會冇錯。咁但係就唔係我自己一個嘅，係啦。咁希望到時大家可以多多留意啦，係啦。應該已經係有咗資料㗎啦。好啊，加油啊！咁到時我哋希望可以一齊去睇啦。係啊，唔該晒 Tiffany，而家有請你現場為我哋演繹你嘅新歌《迷戀你》。Thank you。文欣啊，我想問下你咧，如果你迷戀一個人，你點做咧？可能好似 Tiffany 咁啩，不如我哋聽佢演繹下先啦。這個心情，別流露那不經意的表情。我視線能看到你可愛嘴角，微微一笑，心都開了。你別要嘗試裝作不太緊要，再撩動我的思緒跟心跳。接近你，但卻不太知我應要如何開始，解釋不了。你極撲朔迷離，這份愛怎預備？已越過了神奇。So listen to me now, so tell me now, can't you feel the love? So tell me now, can't you feel the touch? You're a magic boy， 這次春風只不想離開。Can't you feel that love? So tell me now, can't you feel the touch? 迷戀你，但難解釋這一個意外。Can't you feel the chemistry? Wow, this is our destiny. Love at first sight, you get it, but at least don't you deny it, my baby. Hey, now it's your turn to answer me and say, ooh, yeah, boy, now 3
two, one, come on， 你極撲朔迷離，這份愛怎預備？已越過了神奇。So listen to me now, so tell me now, can't you feel the love? So tell me now, can't you feel the touch? You're a magic boy， 這磁場仿似不想離開。Can't you feel that love? So tell me now, can't you feel the touch？ 迷戀你，才能解釋這一個意外。Can't you feel that love? So tell me now, can't you feel the touch? You're a magic boy， 這磁場仿似不想離開。Can't you feel that love? So tell me now, can't you feel the touch? You're a magic boy， 才能解釋這一個意外。Tell me now, tell me now, tell me, tell me, tell me now, tell me。好啦，我哋繼續 Girls Talk 啦。咁我哋傾咩好咧？好啦，我又想問下啦，你哋其實易唔易喊嘅咧？我自己本身咧就係一個好眼淺嘅人嚟嘅，有時可能因為食唔飽啊咁樣嗰啲咧就喊嘅。你哋咧？係啊，成日見你笑。我其實係極度唔易喊，唔係點樣講咧？喺人前我係唔易喊嘅，但係其實私底下都應該易喊嘅。應該易喊，你自己好似唔係好清楚咁喎。我冇可唔可以問翻了解真實嗰個丁月？喂，OK， 佢話 OK 易喊，OK 易喊，我真係易喊嘅。係你私底下。我諗你最清楚啦。係啊，Winky 真係好易喊㗎，但係佢喊得好奇怪嘅，可唔可以俾我講啊？因為佢好你講通常人喊咧講唔到嘢或者咁樣嗰啲嚟噶嘛，佢一路喊一路滴落嚟，然之後喺度講嘢，我真係唔知點啊咁樣嗰啲嚟。凄美係啊，佢話我真係好傷心，好感動啊咁樣，一路喊一路講到好多嘢，你真係好犀利，我覺得。咁其實你哋多數會為咩事而喊咧？其實總之我個人因為比較真實啊，好容易一 touching 到我內心嗰粒掣一bắt着咗咧，我啲眼淚咧就會眼淚直流啦，停唔到啦，跟住眼淚直流停唔到。其實我幾易都係因為一啲某樣嘢觸動到我而喊，但係即係喺人面前我就會強力咁樣去控制自己咯，即係我唔想人哋覺得好似好軟弱咁樣咯。嚇！即係你想俾人哋見到你堅強嗰一面咯。係啊，我記得我小學嘅時候咧，紀念冊咧有男仔寫話，我係6年嚟都未見過你喊一滴眼淚咯。點解個男仔咁留意你嘅？好似有啲問題，對你有啲意思喎，可能誤解咗佢意思喎，我覺得。OK， 誤解咗佢嘅意思，其實佢唔係想同你講，我未見過你喊，其實好想你喊俾我睇。其實我自己好中意喺朋友面前釋放咗呢一種嘢出嚟嘅，所以其實放咗呢一種嘢其實幾開心幾enjoy。當你喊完嗰個 moment 咧，你覺得冇事，再起翻身，就非常好啦。咁但係如果你哋朋友喊咧，你哋點樣安慰佢啊？所以我通常係做安慰人嗰個角色咯，因為實有呢啲咁樣噶嘛，即係有聆聽者同埋有即係喊嘅訴苦者咁樣，所以我聽咯，即係我唔會俾太多意見咯，係啊。我係咧見到我朋友一喊嘅時候，我自己都會跟住喊啊，好冇用，差呢啲嘅，好差呢個兩個一齊揾我咁樣。呢個安慰者好差，同佢喊啊，繼續喊，一齊喺度喊成晚咁樣嗰啲咧。但係你哋唔會安慰佢，即係唔會話唔好喊啦咁樣，其實都唔係咩事啫咁樣嗰啲，你哋都會咁樣會嘅。嘅，一定會。實際啲咯，都係實際啲打，唔係，即係我覺得越安慰咧，個被安慰嘅話就會越喊得勁。係啊，聽佢講咯，所以我覺得係啊，等佢喊晒冇事嘅啦。不過通常未喊嘅時候咧，你坐喺度嘅時候咧，當有一個人突然之間可能安慰者見到你唔開心，突然之間過嚟問你咧，一問咧就爆出嚟㗎啦。咁樣你哋會唔會咁樣啊？都
當我自己發生咗一啲唔開心嘅嘢或者好開心嘅嘢啦，我都係嗰啲感情去到某一個點嘅時候咧，無論我對住邊個都係咧，我啲眼淚咧就會飆出收唔嚟㗎嘛到噶啦。係好啦，我哋今日喊咧就傾住咁多先啦。今集時間又夠啦，又係時候同大家講拜拜啦！今日咧好多謝晒 Winky 同埋 Tiffany 咧上嚟同我哋分享佢哋嘅音樂啊！如果大家想重溫翻今集嘅精彩內容，記得上 MyTV 啦。好啦，咁啊你哋喺走之前咧，不如講下你嚟緊嘅 EP 啦、大碟啦，會行啲咩路線呢？其實咧嚟緊嘅 EP 咧，我嘅唱片 cover 咧係會有3個元素嘅，就係黑白金啊！咁今次咧唱片 cover 都好型嘅，好 wild 嘅，希望大家會中意啦！好。我咧就未定呢個顏色，不過咧我嚟緊呢一隻碟咧都會係有翻唱啦、有原創，咁我自己都會參與好多創作嘅部分嘅，咁希望大家都中意。